都冇生意嘅，走啦。頭先條僆仔，做過你乜心知啦？好嘢，僆仔，起我哋尾注添啊！條金鏈呢？好笑啦，先到先得，做咩俾翻你哋？好牙刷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呢個地頭係我哋嘅。唔知噃。抄佢。好啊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喂，吓？喂，唔得噶！大佬啊，條金鏈趕住救命噶，俾翻我啊！咩話？呢個地盤係你哋嘅？唔係啊，英哥，講笑咋？我當你講真噶，想賣埠啊？第日賣嚟燒住香咯。呢條金鏈咪當係孝敬我咯。你講咩啊？你唔信啊？戇居嘅，梗係唔信啦！唔好啊，阿喪哥，對唔住啊，阿英哥，你中意嘅咪攞去咯。好啊，點得㗎？算你醒目啦。唔好，醒定啲啊！對唔住，唔好啦。又話地頭係你哋嘅，我俾你累死啦！我要贖翻個綿羊仔嚟走畫噶。咁點啊？